今日試呢部車咧，我第一眼見到佢咧，我覺得好迷茫啊，又好似 facelift，又好似全新車咁，即係我老人家啦，即係可能啲理解嚟嗰啲迷茫揾啲後生仔。要得嚟試，梗係新車啦，係咩車咧？全新嘅 GLC。冇錯啊！大家冇眼花，亦都冇睇錯，呢部的而且確係全新嘅 GLC，佢編號咧就係 X254，上代就係 X253啦。咁啊，對於香港嘅車迷啊，全球嘅車迷嚟講，GLC 都係一個非常之大賣、非常之熟悉嘅型號。喺08年嘅時候咧，平治首先打入 compact SUV 嘅市場咧，係用 GLK 嘅。但係大家要記清楚喎，呢部車咧係冇嚟過香港，因為咧佢只係得左軚嘅啫。平治就用 GLC 呢個後繼型號咧，再試下打入呢個市場，同 C-Class 咧係有一啲相似嘅。我直頭係成功添啦！呢部車咁去到2019年嘅時候咧，呢部車咧就作出真正嘅小改款，一次唔大打。隔離依架咧就係2022年全新款啦。咩叫做全新款咧？簡單講啦，上代嘅 GLC 咧就 base on 上代嘅 C-Class 啦，今代嘅 GLC 咧就 base on 新一代嘅 C-Class。睇落去似曾相識，好似，但係好多嘢都唔同嘅，咁啊又要揾啲後生仔講啦。今代 GLC 咧個尺寸係有啲唔同嘅，佢長咗60mm啦，闊度冇變，但係咧車身高度咧就矮咗4mm。嗱，我記憶力冇佢咁好啊，但係我睇資料嘅我都。前後嘅 track 咧都闊咗嘅 ，wheelbase 咧亦都大咗嘅。咁簡單講咧，我睇落去你驟眼睇咧，同上代好似冇乜分別，但係其實你拉遠少少睇咧，你會發覺個車頭咧明顯長咗啦，個車身撳低咗啦。我覺得反而而家開始唔多似一部 SUV， 似一部放大咗個 hot hatch 咗。而今代 GLC 咧有3個可以辨別到佢係咪新款嘅設計嘅。第一個就係個軌面罩，佢嘅軌面罩咧由之前嘅一個點點嘅形狀咧變咗做三角星嘅形狀。第二個咧就係佢嘅頭燈，上一代嘅頭燈咧係2個四方框去分開嘅，冇連貫性。而今次咧佢個頭燈嘅設計咧就同埋軌面罩係連成咗一條線嘅。第三個辨別嘅地方就係佢個前面嘅擾流啦，同 C-Class 一樣都係比較上我會覺得惡咗啲嘅，比較惡形惡相咗嘅，咁同上代都係有個好大嘅分別。嗱，呢個就係press release 講嘅嘢啊，實際上睇落去咧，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認得到。咁啊，教大家一個簡單啲嘅方法啦，認住個軌面罩入邊，全部都係三角星嘅，就係新款嚟㗎啦。咁啊，係咪好滿足啊？三角星啊，三角星啊 ，Benz 星啊 ，Benz 星啊，哇！成車都係啊，幾開心。咁啊，車尾嘅部分咧，咁啊變化又唔係話算好激烈嘅。咁啊，尾燈造型唔同咗啦，將兩間尾燈連埋一齊啦。不過中間呢度咧，好似唔着燈㗎喎。冇錯，其實我望落去個車尾咧係比上一代型咗嘅，不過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呢一個尾擾流咧其實係密封嘅，而呢個尾嘅死喉咧亦都係密封嘅。其實個真正嘅死喉咧係擺咗喺車底下邊嘅。嚇，我呢邊咧都係一樣啊！嚇，我呢邊都係密封㗎。係啊，係喎，我真係唔知㗎。嗱，冇人話俾你聽佢係死氣喉嚟嘅，銀色嘅裝飾物嚟㗎嘛，視覺上嘅平衡兜唔兜到啊？好似問問地講尾箱啦，譬如尾箱當然有電動㗎啦，咁亦都因為受惠咗呢個新嘅車架結構啦，尾箱嘅容量亦都有啲 upgrade。冇錯，而家個尾箱容量去到620升嘅，咁其實比上一代咧係增加咗70升左右。咁你見到咧側邊有個掣咧，其實係可以一個 one touch 去令到張凳去反低嘅。咁一反咗兩邊凳嘅時候咧，就變到1680公升，張凳咧可以撳落去，但係佢又唔會識自己上翻嚟。咁呢個咧係要手動去處理嘅。哇！會唔會貪心嗰啲啊？後生仔 GLC 嚟嘅啫喎。咁啊，剛才我講漏咗一樣嘢添嘅，咁你可以頂翻我嘅。咁啊，受惠咗呢個新嘅設計啦，咁佢嘅風阻咧亦都優化咗嘅，由呢個 CD0.31咧調節到 CD0.29。據聞依架車咧行起上嚟咧靜咗好多。咁啊，一陣再試車再講。我哋入車廂講埋車廂，車廂好多嘢唔同咗，亦都有香港人最愛嘅大麥。咁啊 GLC 咧個外形咧就難啲去辨認新舊款啦。入到嚟車廂咧，喂一眼就認得出啦，因為咧佢係基於新一代嘅 C-Class 啦，有香港人最中意嘅大 mon 兩隻大 mon 幾大咧？咁啊對住嘅儀錶板咧就係12.3寸，
中間呢隻咧11.9寸。咁啊嗱，對呢個車廂對於我嚟講咧，就一眼認得出佢係新嘅 GLC 啦。亦都係香港人好中意嘅嘢啦。咁我咧已經見過好多次㗎啦。Kelvin 咧有咩感覺咧？係啊，我覺得其實老實講，我好中意新款 Benz 嘅設計嘅，因為咧佢中間呢啲質感嗰個 texture 咧，其實係幾正。呢個仿碳纖嘅設計啦，咁同埋都真嘅好啲咯。咁啊，非常之簡約啦，因為中間其實呢個位你一打開個櫃咧，你就可以擺個電話入去咧，做到無線叉電㗎啦。咁佢個杯架都係好嘅，可以擴張縮細嘅。冇錯。另外一個就係我一入車門咧，就發覺佢呢個懸浮式設計嘅扶手咧，其實係幾好手感嘅。不過就有少少線手咯，但係嗰個樣望落去咧，連埋個氣氛燈咧都幾靚。咁同埋你一見到側邊咧好易認啊，嗰個 Burmester 嗰個喇叭啦，頭先試過啦 option 嚟嘅，option 嚟嘅。不過我哋聽過啦，係靚聲嘅，冇錯，拳到肉，音場好闊嘅。咁另外我中意個位就係嗰啲氣氛燈啦，同埋嗰個新嗰個風口嘅設計啦，都幾過癮嘅。咁正常嘅車其實一係就圓形啦，一係就長方形啦。咁呢個就係一個細少少嘅長方形啦，而扭落去咧係有聲嘅。咁我覺得嗰個質感覺上係一架即係高級嘅車咯。係你見到個中控台頂都有埋收線啊，咁整體上係高級嘅。我而家坐緊呢張凳，佢係sport seat 啦，佢薄薄地，但係個承托咧係好好。我好中意佢嗰個腰肢個承托咯，即係老人家腰骨好易攰嘅。呢張凳啊，不過講起張凳咧，佢有個 function 幾得意嘅，就係你可以咧輸入你嘅身高咧，咁佢就會自動幫你調校你嘅座位。咁頭先我都試過咧，其實佢試出嚟個位咧，我自己因為中意坐得矮啦，咁我就覺得偏高嘅。咁但係對翻隻手嗰個手長咧，其實係非常之適合。咁我都覺得係幾方便嘅，即係你唔使下下都自己校凳咯。係咁簡單講，佢有 memory 嘅，咁你3個 memory 你 set 好晒，你唔會俾10個人用㗎嘛。咁又唔會正常都唔會俾陌生人用。係咪先？即係有好過冇咯。我自己中意自己調校多啲。咁啊，頭頂仲有大天幕啦，呢啲係必然嘅啦。Operation system 咧，其實都係基於 C Class 嘅，但係因為呢架車咧有4驅嘅身份啦，有咁多嘅越野能力啦，又有啲嘢唔同喎，係咩咧？冇錯，嗰個越野能力咧，其實咧我哋試過咧，佢一撳到 off-road 個版面咧，咁第一樣嘢咧，佢係可以睇到胎壓啊，或者係胎嘅溫度啦，咁呢個係幾好用嘅。角度啦，冇錯，有個水平標啦，東南西北啦。冇錯，咁另外佢個 engine 嘅 data 你都可以睇到佢扭力啊，個 power 去到邊啊。咁其實係幾有用咯。最得意個位就係佢有一個叫做透明引擎蓋嘅一個 function。頭先佢叫咩模式？群體模式。群體模式。咁呢個群體模式咧，其實喺Land Rover、Range Rover 嘅車度，佢哋首次出現嘅。咁啊佢係攞咗嚟致敬啦。咁啊有少少唔同嘅。你車速太快咧，佢係睇唔到嘅。咁啊，一定要慢車先。冇錯。咁啊，香港唔會太多可能越野嘅，咁但係你去到一啲你真係勘察唔清楚嘅環境，你驚碌到屎嘅時候，咁你開呢個模式都有用。應該幫到手嘅。應該幫到手嘅。咁佢嗰個泊車系統咧，亦都係黐線嘅。你一撳落去，哇！啲角度多到癲晒啦，唔同角度零死角，仲可以 drag 架車。今次我幾欣賞嘅，因為佢個 3D 嗰架車係跟翻車身嘅顏色。哦，冇錯冇，呢個好多車都做唔到。好多車都做唔到嘅，好多車都做唔到。咁呢啲都係誠意嘅，我覺得。咁後座方面咧，其實咧逐佢拉長咗咧，我哋人肉測試咧就發覺嗰個空間又唔係話真係闊咗好多。冇錯，闊咗少少咯，感覺上好似。但係咧，我自己有一點要講嘅，就係落車嘅時候咧，可能我自己個腳短啊，次次咧都揩到裙腳咧。嗰塊銀色嗰塊板嘅，嗰塊板都係 option 嚟嘅喎。冇錯，但係就可能有陣時，可能特別女士如果着裙嘅話，可能隻腳揩到會污糟咯。即係老人家上落又有辣有唔辣啦。咁但係你當佢係一件裝飾品嘅話，同埋老實講捆綁式嘅，你要嗰個咩 Light Package Plus 就一定要裝埋呢個咁唔緊要啊，靚啲嘅。SUV 係的確要有個裙腳先靚嘅。車廂係講完啦，咁啊講少少規格啦。咁香港暫時輸港嘅版本咧，就係得一個版本嘅啫，就 GLC 300 4MATIC 啦。暫時仲未有 Coupe 嘅型號嘅。
呢副引擎咧，其實就係一副直四 Turbo 2000cc 嘅引擎啦，馬力就去到258匹，而扭力咧就去到40個 kgm 嘅。咁0至100加速咧6.2秒就搞得掂。呢個系統咧，亦都有埋呢個My Hybrid 嘅，咁啊幫手做少少 boost up 啦，亦都幫手少少慳油啦。咁啊，佢個平均耗油量咧就係8.2 Lit 至7.3 Lit per 100公里啦，算話非常之大食嘅，亦都係可信嘅。呢架車咧亦都係 optional 配呢個可調式嘅避震啦，而今代咧亦都首次加入咗後續轉向功能嘅。不過可惜咧，上述兩個 option 咧，呢架車就冇裝到嘅。冇錯，呢架車就裝咗一個 Sport Suspension 啦，一個運動型嘅避震啦，咁就係唔可以去調校嘅。咁不過個試車感我哋一陣再話俾你聽啦。另外一樣嘢就 standard 咧就配19寸鈴嘅，我哋今日試架咧，哇20寸鈴，後胎都幾闊下。試車再講。好啦，去到試車嘅環節啦。咁啊，今日咧我會將大部分試車嘅責任咧就交俾阿 Kelvin 去負責啦。咁啊，睇下呢個新人嘅表現點啊！大家不妨喺留言區講低你對 Kelvin 嘅睇法啦。好啊，咁啊講翻一開頭乘坐感啦，因為我自己係帶住咗揸 C-Class 嘅感覺去揸呢架車嘅。咁我覺得佢車身係的確偏高嘅。咁視野上咧，其實呢條 A 柱咧都有少少嘅阻擋啦，我覺得。但係整體上嗰個感覺都開揚嘅。咁揸落去嘅車咧，我會自己覺得動力上啦，258匹其實都中規中矩啦，即係要有力嘅時候都可以有啦。而家 Comfort 慢車揸嘅時候咧，其實整體上嘅車咧都幾靜嘅，我覺得幾靜嘅。我都揸過，我都覺得相比起上代嘅 GLC 咧，佢嗰個風噪咧，尤其係降低咗好多好多，好靜，正常嘅風聲係入唔到嘅車，但係咧胎噪咧就高咗少少啦。咁我相信同呢條option 嘅20寸鈴有啲關係，前邊係2.5，後邊係2.5，都闊嘅。其實整體上嘅車咧揸落去係好穩好服嘅，不過係一過氹嘅時候咧，你都會感受到可能因為個 option 嗰個 Sport Suspension 啦，咁所以令到你會 feel 到嗰個回彈力啊，或者嗰啲路感啊，都會傳翻去車入邊。佢純粹係嗰個rebound 嘅速度快，令到呢個跳動感咧會傳入你嘅身體，但係實際上呢條避震咧唔係話好硬嘅啫喎，佢唔太干擾舒適性喎。你去瞓一個迴旋處，瞓一個急彎，佢依然有輕微嘅 body roll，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太大影響，我覺得裝得過嘅。咦，前面就有迴旋處可以試一試嗰個傾側嗰個程度。嗱，佢係你好明顯係 roll 嘅，但係個 roll 咧係好漸進嘅，你見到。但係扭落去其實個車都唔係好推喎，即係我覺得扭落去其實個 traction 係唔錯，即係啱啱出嘅時候俾少少油咧，嗰個尾嗰個即係 4MATIC 啦個4驅啦，其實都俾到反應。廠方亦都講啦，呢架車嘅轉向系統咧係比上一代 aggressive 好多嘅，個比例咧會再緊湊啲。呢樣嘢咧亦都係試得出同上代好明顯嘅分別。轉埋個 Sports Mode 試下先。我幫你轉啦。嗱，佢仲有 individual 嘅。individual 咧就可以 set 到波箱啦、轉向啦、ESP 啦，仲有咩啊？仲有個叫做生有 comfort 同埋 sport 嘅，試下 sport 先。喂，好似真係大，都有啲聲啊！其實但係你嘅聲好明顯係可能聽到係喇叭傳入嚟啦。但係我覺得駕駛感咧係都有啲興奮嘅，都 OK 嘅。Burmester tune 出嚟嘅轉生。冇錯。但係我覺得 Sport 之後個油門反應係好啲。不過頭先都有試過個 kick down 啦，即係始終有 My Hybrid 啦，即係點都幫到手提少少力嘅，點都幫到手。係啊，起步嗰下個 My Hybrid 可以幫你即係叫做順滑啲咯。但係個 kick down 就可能因為嗰個波箱都要睇一睇係咪你真係想加速啦。係。咁要諗一諗嘅。話晒，雖然佢用9G Tronic啦，但係佢始終唔係 AMG 嘅 model 咧，咁即係個波箱咧都唔會話太過 aggressive 嘅，着重日用舒適性同埋節能咯，我覺得。係啊，個調味唔係一個咁激進嘅調味咯，我覺得。即係用 C-Class 嘅角度去睇，架車咧係比我想象之中硬身嘅。咁可能因為架車始終係一架 compact 嘅 SUV 啦，咁佢因為高身，令到你少啲 body roll，咁可能令到佢個整體嘅調校都係比較硬朗啲。咁坐落去唔過膊咧，我覺得都舒服嘅，係服嘅。不過一過膊嘅時候就嘣咁咯。係啊，咁張凳就食翻。不過張凳本身都包嘅，我覺得。我又唔係頂得條腰，即係
我自己咧就揸過上代 GLC 好多次啦，咁我跳落呢架車揸咗陣，其實我覺得係幾明顯嘅分別。第一剛才講過啦，靜咗啦；第二，我覺得車架硬咗啦；第三咧，我覺得架車成架車嗰個離地佢真係低一少少，冇上代咁似 SUV 嘅。你坦白問我C-Class GLC、C-Class GLC 係咪真係100%分得到咧？真係唔係。因為佢嘅駕駛感咧係好接近一部房車。冇錯，咁所以其實都係睇你用途咯。如果你話你中意一個係行政房車型嘅，咁我相信 C-Class 都 OK 嘅。不過你要車屋企人啊，或者有一家大細啊，咁依架我覺得都係一個 option 嚟嘅。正呢個就係 GLC 嘅強項。GLC 點解咁耐以嚟可以賣得咁好？幾乎我諗我都可以咁講係佢哋最好賣嘅型號3甲嚟嘅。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呢架車嗰個定位擺得非常之啱。無論佢嘅車架啦、佢嘅設備啦、佢嘅空間啦、佢嘅動力啦、耗油量啦，各樣嘢咧，佢都係非常之擲正係一班最中產嘅買家。我需要一部 Benz，我需要樣嘢都面俱圓嘅。你買 GLC 咧，梗冇錯嘅。你幾乎無論係上一代去到今代，你冇一個大嘅空間係可以批評得到佢咯。樣嘢都係 standard 以上嘅高分。冇錯，我自己就中意，即係我老實講，我自己中意佢呢一兩代咧，其實嗰個中控個 panel 個質感咧，係我都真係幾心心慢嘅。咁佢比較上維持到呢個好似係一個 Benz 嘅 signature 咁樣。咁呢個設計我中意嘅，儘管個外形可能唔係話好大分別啦，但係呢個內籠就真係加下分咯。我自己就唔係太過中意呢個4條框嘅大部，我覺得太多掣感，但係習慣問題啦。另外一樣 upgrade 嘅嘢咧，就係個定價啦。今時今日呢架車咧已經要64萬啦，咁難賣嘅。喺電動車鹹淡水嘅交界呢個朝代之下，呢架車賣呢個價錢，我都可以肯定佢未必會延續到上代嘅標炳戰績。甚至乎呢架車會唔會係最後一代嘅 GLC 咧？我都唔敢講，但係佢係一部好車咯。係啊。我勸大家唔好同電車去相比咯。冇錯。真係兩樣嘢，同埋去到全面電車嘅年代，仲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嘆埋呢啲有車先啦。都係啊，到時準買有車買唔到啊。係啊，咁啊，今日呢條片啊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啊，如果中意 Kelvin 嘅，咁啊支持下啦，咁啊幫手訂閱啦，撳埋鈴鈴有新片通知大家啦。咁啊，下次我再同 Kelvin試其他車。拜拜。